各位朋友，以下係為你哋介紹幾款現代嘅太茶工具。呢個漂入杯放喺案頭嗰度用呢，佢事實上係好有特色，為我哋現代繁忙嘅人呢解決咗好多飲茶嘅問題。佢裏邊呢就有一個 filter 嘅，然之後呢個蓋揭開咗之後呢，我哋睇到佢有粒撳掣。咁呢粒撳掣呢就係呢一個鎖門嚟嘅。咁我哋嘅茶落咗去之後，如果你唔撳佢呢，佢就唔會流水啦。當你一撳佢，咁嗰啲水呢就會呢直接啊跌落去嗰個公道杯度噶啦。咁呢個就喺案頭用嘅。咁而呢兩款呢，你就係可以呢就係隨身拎出街用嘅。咁各位你睇睇呢，佢裏邊呢就係有一個 filter 喺度嘅。咁呢個 filter 呢，佢就有一個不鏽鋼網，就俾你呢係隔住啲茶葉。咁當你鎖翻實佢嘅時候呢，咁呢個工具呢，你甚至乎呢就可以呢就將佢呢擰翻個蓋，然之後呢就將佢曲轉。咁即係話呢，你啲熱水呢就喺度浸緊啲茶啦嚇。當嗰個茶嘅濃度啱你飲嘅時間呢，你呢就可以呢將佢倒翻轉，咁嗰啲茶葉咪離開嗰啲水咯。然之後呢，你就開咗呢個蓋，佢就係你即時嘅茶杯啦。咁我左手邊呢隻呢，佢叫做行動拍檔，係台灣人發明嘅。咁你睇到呢，佢嗰個過濾網呢就喺下邊嘅。咁點解咁有趣呢？原來佢係下邊又開得蓋，上邊又開得蓋。上邊開蓋呢，你就浸好咗啲茶呢，你就直接咁樣攞嚟飲㗎啦。咁而當你喺浸茶之前呢，你係需要點樣呢？就打開呢個蓋，然之後呢，你就將啲茶葉呢就放咗落去。咁我哋第一次沖水落去呢，洗下佢唔要，咁啊倒咗佢。跟住我哋閂翻呢個蓋，然之後呢，我哋係需要呢喺呢度放水落去。咁當我哋注咗水落去之後呢，我哋最好注到大概70滿。咁當你睇嗰個茶色夠色嘅時候呢，我哋就需要呢係將佢呢倒翻轉咁樣擠喺你個公事包度。咁即係話70滿嘅水喺呢度，啱啱呢就係離開咗嗰個 filter，咁嗰啲茶葉呢就唔會浸到又苦又瀝咯。